射我㗎啦。走。應該冇雨落嘅啩？應該冇雨落嘅啩？好耐唔見喎。係啊，呢邊好耐冇嚟。係咯，你好耐冇嚟喎，真係。聽到哦。你睇天空啊？係啊。下個禮拜通常都出去嘅。我都得啊，下個禮拜。我老婆出去玩啫嘛。哇！你咁你呢啲唔係淨係得咁簡單咯。梗係唔係玩呢啲啦？係呀。唔係得咁簡單喎。係真係。好撚得。佢 book 場都係假㗎，俾佢弄片㗎咋。即係你就唔係玩呢啲，咁你 set 部機喺度拍嘢咯。佢老婆去睇 YouTube 嘅時候，點解唔見你嘅呢位？擺晒片 book 場都係淨係我衰咗嘛，全部都係拍片啊！我企喺後邊就記啦，簽場都唔係你簽啊。如果唔係一早買定機票嗰啲，出唔到去嘅。哦，真係啊！寧願早買定飛，你根本冇可能。玩3600，黐線！佢唔係識外國嘅嘛，佢翻大陸啊，高鐵票都好難。一定啊！唔係喎，個鐵上面冇加貨嘅喎。但係我哋有嘛，屌你！咁我哋都係我哋上去嘅啫嘛。咁你高鐵咁辣，咁我哋搭咩？屌！係啊，我有個同事都想去廣西㗎，廣西都冇火車。高鐵係好正，真係。廣州冇火車，我哋自己翻深圳搭翻。高鐵係真係超正，方便到嘔喎，1個鐘喎，廣州翻嚟。咦？廣州喂1個鐘到香港喎，你計準班次1個鐘喎，黐線㗎！和諧號啊嗰啲咧，咪以前2個鐘都好撚快，以前係你搭廣州翻嚟，你一早一晚嘅啫嘛，香港。係啊，你唔得你就要又要係喺廣州南又深圳北咁樣搞一大輪。而家你真係好正嘅喎，你計同埋佢好多班喎。我真係方便到咧，班次又密，點解你計正佢fast train 嗰啲真係好快翻香港嗰啲，1個鐘嚟到，1個鐘佢出埋關添啊！係，你可以直買喎，我2次係上去做開嘢，都唔知走唔走到，跟住喂走到喎直買，上。呢件嘢啊，你查啊嘛，我知啊。好得啦，係黑豬手搞掂啦。咁玩嘅咩？不過佢架七仔即刻整翻次。我黑豬手乜都唔記得晒㗎啦，殺人犯冇乜所謂嘅。呢個原來係咁玩嘅，學到嘢。
我換咗白色啊！有人啦，有多咗咩開波啦？會唔會蝦三急屎啊？我仲有紙巾添。邊啊？白衫啊？啱啊，落埋啊！白衫係嘛？你藍啦，我換咗白就你藍。如果你想藍白就藍啊？冇所謂，你揀啦，冇所謂啊。你換我就換翻藍。我呢件
哦，咁我胡德流你打得咩？喂，我嗰度係冇波賣㗎，我淨係買啲講下笑啫，我知。加油啦，醫生！老豆，呢個。
哎呀，搞飛機！哎呀，手高啲佢都似係炒飛機咁炒入㗎。
係啊，真係我中間嘛。
啊？有啊有啊。去啊！點解落咗西？西得滯。但我俾佢一球波唔應該落西㗎嘛，中咗啊！咪就係做波彈氣咯，做波彈氣咯。即係攞波，你嗰條線咧，人哋交唔到俾你啊！同埋咧，成日都係走空位咧，超拉到右邊啊！所以前係冇人㗎啦。佢哋有個垃圾，佢目的唔係打邊度攞波，係拉個空間俾你。你去到唔使攞㗎，下場咧，下場俾人就成點啊？要三門，你冇一場波冇呢咁嘅機會點咧？一搞就成，你攞停咗個波啊！係啊，你個波攞停係仲硬淨，你攞前兩一步都仲好啲。阿小朋友射得好靚啊！頭先球後撞柱咋，攞近柱啊！有遠處攞親都唔到啦，攞近柱係啱嘅，肯定啱嘅攞近柱。你覺得你係計近柱嘅啫，你都要射有腳啱嘅。射係啱啊！但係你如果係第一腳就要射，你長期喺中線度，你喺度你都30米，你有30米。第一腳跟住上去啊！最緊要行住上冇企到。我哋傾緊嘅時候，你覺得呢樣嘢呢個前鋒你早啲起身咧，你輸㗎，都唔輸你㗎嘛。行喺一個你有利攞嘅時候，個位要隔開，都未攞過，且佢第一個波位大啲嘅，俾你㗎。佢跌翻攞唔到，而家高出二分。你後邊睇啦，你一抽手錯咧，防守個熱天有比賽啊！係啊，到你有3個身位，你再走嚟。拉路啊！哇，好緊要喎！有冇拍片啊？分享下，分享下。有得睇你分享俾我哋鬧緊。預判，但係都唔 OK 啊呢個。我幾下假動作，係咪咧？幾下衝出去。係啊，我考鬼動啊！嗰個。佢推甩佢。喂，真係我攞唔到個表情牌。我哋出嚟啦，出嚟睇下呢間冇位教。向邊踢？向邊線踢？大你嘅，踢手嘅拉唔到弓嘅，頂住佢攞完轉，一擘大個身，我哋啲底嘅就再搞掂佢就大神啦。係啊，我哋我諗4個身位叫做標啊！一標嘅話就死啊！佢邊個真係一標啫。一定要死人。你做一，你係啊，真係冇錯好啲。好嘅，好啲重嘅。你一標咁走嚟翻嚟，呢就絕對即係你一抽嘅話，你攞你賭輸咗，後邊就唔俾你彈。你哋啲車線我哋慢慢嚟，幫翻個咁多。做到自己。係
企啦，喂，周學生，你企啦，你企啦。OK，轉過先啦，後波陣得唔得？諗下。你唔係整拖車啊？我要。你做乜啊？唔好啊，你冇得唞喎，八打九喎，真係喎。冇啦。我打前啦，你幫我打前啦。我打咗企一陣，企5分鐘，回一回氣先。好好啊！一個人打晒關啊！你即係唔好玩咁耐啊！咁喐啊！因為我有意水不，我當俾你自己一跌到條腰骨。金句嚟喎！啊，周邊玩下。慢慢玩翻清啲肌肉啦。係啊。哎呀，差少少，差少少。嗰個法國人啊！
啲話啊，大真多得閒多啲玩下咯。佢啊！係，去多兩步啊！大多數係咁。一個係睇晒啊，我啊。你接近麥克上，哦，咁啊，瓜順啊，家下都轉咗科嘅啦，而家咪發咗光㗎，嗰度50個我聽唔識嘛，我話打唔掂啊，喂，老馬要買嘅，呢個冇辦法，直要求制場，個個都中意㗎啦，總之好多人。睇到啊，你知打翻個波、起波、有位都難。麥花臣啊，維基有名㗎啦，呢兩年以前上屆受獎冠軍嘅。買咩咯？係啊。你知個大佬出身嘅咩？啱張嚟啊！佢阿哥係劉蘇華啊嘛。教科，個個都有咁諗嘅，佢都明我。都好耐。嗰時踢圖位後尾
佢打中間，我打後。睇下點5人7人賽啊！我哋香港第一屆我例如，真係真偉做喂，入去香港隊喎，即係呢個亞人，跟住我話冇錢㗎，我話冇錢，跟住我3日我唔俾佢。個頭，我哋唔係揾咗邊個嘅，揾咗阿生抄字，之後跟住咧佢哋去完翻嚟咧，阿生打俾我，講咩事？坐住你冇去嘅，食都唔夠我食，即係嗰啲頭先都唔差唔俾入添，跟住好啊，轉個頭2個禮拜到啦，張偉東打嚟，個衰仔，你又去頭先打，我哋都熟㗎嘛。球會出緊糧俾我㗎，香港隊冇錢㗎，我話你去邊度啊？跟住佢話嗱，今年去唔去啊？澳門4日，我得啦，我嗰度，屌你入去啦！死得啦！你入好似，一球都係人哋嘅我哋。佢嗰啲咧5人嗰啲咧，即係一個2兩，一個巴西。咩位佢都入嚟咯，咁勁㗎！佢又佢咧，佢唔係抽㗎，即係點樣好啱抽，所以人哋可能日日見嘅，咩位都入嘅，佢後半場佢都入嘅。咁真係，你話好啲啊，真係好勁。好啦，離開啦，唔該嚇。我哋香港嘅做嘢啫嘛，我係聽下咩飄馬嗰啲㗎嘛，即係大塊撞個板出嚟都話冇界㗎嘛，嗰陣時嘅嗰啲，但係後尾啊 Nike 佢就有界啦。不過我哋點解贏？好多隊都唔識，我哋踢嗰時，我哋先啲例係着褲啲咯。即係冇踢32歲嘅35歲，又教34歲教唔知嘅，教啲跟住咧，跟住邊啊？邊個啊？打嚟聽講嘅教教咗睇咯，跟住巴貝利教右邊，高志超又教我哋真係搞嘛，全世界睇過。立碑贏1-2佢都打得好好啦。喂，我攞翻錢，但係自己踢得唔好，攞一個你好人，為咗你贏打，一日未計，一日未。佢哋嘅下策啲細路仔要接受嘅咁樣啦。跟住嗰本書咗俾佢哋，跟住再贏翻佢哋，輸俾南華好。再完全考住13分，我追又唔定。我話你杯賽嗰啲，家庭保一球定生死，係咪先一場波？你唔同聯賽啊嘛，今場打和下場仲有1追，人哋會守你㗎嘛，你打緊都係，唔知唔夠你好人哋，係嘛？一場唔生死啊！可能搞啲僆仔又考唔到。我哋嗰時玩嘅好有型，我哋跑住
唔跑樓梯跑正到，就遞唔起嘅。歲月不留，係嘛？或者係睇人考試你覺得你有波？呢個哇，咁快！林生，林生。得。老波啊，你坐下，唔使嚇得。入腳啊！係啊，坐啊，唔緊要啊，我坐得落去唔驚，唔緊要。哇！你走啦，睇下一個搞。啊！我知我接講俾佢聽。俾條衫喎，教練。我見到佢喺度打，睇到佢喺度，我話呢個有料到啊！呢個，係咯，不如講俾我聽，真係冇睇錯。有位佢教課入開路。你得。坐喺度唔算數啊！再嚟過。我有份喎。買嚟走。我聽唔到啊！我有飲啖水，換翻你阿爸出嚟，我就打咁嘅啫。唔係啊，同埋摩健牙留咗好剝嘅大牙，剝到為咗穩穩地，我琴日都肯唔嚟，係同細佬嚟啫嘛。貧血。入去，入去。哎呦！哎呀，哥佬，廣東洋菜啊！
嘅，有腳趾咩都有。你腳趾公篤咗落個波嗰度。係啊。有腳趾飛篤都有。
收尾咗啦。走位啊，睇當時個點樣。你哋過去攞佢，呢啲嘢好攰啊！啊，但到嗰陣我哋摸到嘅，唔係唔想讀，係點？係邊個位啊？問題我哋講係呢樣嘢就係。唔係做咩？你想換啊？三嚟緊。好啦，九啊。
着鞋啫啦。爛咗佢啊！咁灰，咁灰，爛咗。食草啊！食草。嗰對鞋食草啊，冇辦法。我嗰頭用走已經係白影啦。唔知係貧血咧，即係咪多人講，即係冇得太多唔係？有機會。血到我以前有個 friend 都係咁，血到唔到眼。唔係我 friend 幫我做嘅，佢都話識咗我20幾年未做嗌得唔？因為我原本到咗牙根，咪車晒嘅，當我落。咁因為佢斷咗，焗住要改種牙。咁出翻嚟嘅時候要，因為已經好薄啊脆啊，佢焗住作啦，逐少作。作咗之後，跟住牙都棘住喺牙骨度。咁開刀正開刀都攞唔到啊！都攞唔到啊！係啊，所以禮拜3要照 X 光再做。我琴日嗰啲濕神啲管咧，我都換咗6支啊。咁大件事，咁抽係咁抽都唔得。我 friend 都換咗3次手術，做完我 friend 我 sorry 聽咗話，你黐線嘅成條濕晒啊！哇！真係咁大喎！啲中學同學嚟㗎嘛，我話喂，俾你做都唔咩啦，但係冇啊！我真係太痛啦。我自己都係啊，呢度一隻斷咗，斷晒，跟住而家係你即係就咁埋咧平牙嗰個，但係佢隻腳喺裏邊，我唔敢做啊。做啦，唔敢做但係痛㗎，你斷咗你隻翻你隻牙腳。因同為埋唔好發炎咗，我琴日佢話幫因為者你哦發炎係咧，你發炎到咧，你個牙肉，你個牙肉咁啊，係啊斷咗㗎。逼住咗牙骨中間。佢又話我又唔敢扯你啲牙骨。但係你係發咗炎，發咗炎。佢諗住好易攞啊嘛，試下攞唔攞到啦，唔得啦。你仲要轉牙醫中心，佢翻去勁啲牙醫中心做，但冇幫佢海麗村話喂，而家呢度就唔夠機咗，攞翻啲家政去做。哇！咁大喎，氣球就係啊。佢話直情琴日揸住睇都睇唔到啦，佢話開住個嗰啲 X 光咁睇住裏邊。都唔得。佢話開住咗，禮拜3禮拜開住嚟做咯。即係琴日一做咗即係嗌我唔嚟啦，阿希一個嚟啦咁樣。係。阿哥温書啊嘛，咁但係我今朝早冇啊，咁我嚟啦。我都話做乜？做完呢度就呢度，我周圍做。係咯，唔係得佢身體健康，仲玩得佢仲喺玩晒玩。係啊，真係咁，我就係呢個動力啫，我都。點解呢個動力？因為如果今日喺屋企做呢個係過咗乜嘢嚟嘅？出嚟曬下見下人。真係㗎，身體健康乜嘢都真係。係啊，乜都唔講，乜都唔講。唔係唔想跑，你叫我走上車。我真係唔得喎，翻唔到落嚟喎。幾忍住，我慢慢練翻嚟嘅。係啊，但係你慢慢練都要肯練。係啦，叫肯練。係。我自己都係㗎。呢度本身相對爆炸，即係好多人嘅呢個講好重啊。有冇水啊？有冇摸住喐嘅時候加聲？都冇。我記住係。基本要反應。係啊，唔係打冇事咯。所以跟住就勁杯。咁啊，跟住就佢話齋個肩，係有錢，我見到阿鄭生跑得落。係啊，係個肩。我真係覺得連鄭一次爆起鄭嗰啲走去跑馬拉松，咁你冇藉口啦啩？即係發咗呢個真係勁，真係，即係明星一回事，但係嗰種真係嘅。你咁樣70幾，你仲咁樣喎？你要影響到嗰班老嘢80幾走出嚟同你跑，你輸㗎。我一爬可以點會同你癲啫？
屋企打茶住咯，啱啊。所以真係㗎，啲仔我做手術嗰陣時有嗰幾日喺醫院，我真係好多英文出快料片，好驚㗎，真係好驚㗎。當你10幾日都冇得落床，即係冇得落床，你嗰個時候，就係上次你講呢個。我唔係塞咗條腸。咁其實我覺得，如果我做掛咗就1個禮拜做，因為你冇40幾日係完全放棄曬成部分，唔俾佢喐啊嘛，咁佢養翻啲嘢，養翻家人，正常翻，地都冇得放，聲都冇。每晚照 X 光嗰邊唔喐㗎，未喐過10幾都未喐過，冇喐動過。跟住今日裏邊唔喐，個傷口都唔埋喎，都唔會埋，好似死咗咁呢陣。因為你幾多人驚啊？係啊。佢肯咪攞晒出嚟入去，如果突然喐佢會點？因為佢嗰啲叫咩啊？兩支人，係我裂手曬，係你裂手曬，係啊。所以精神狀態好多人驚啊！即係而家要見下人見下。我明啊呢個，我明你一半。因為我呢兩個細佬先係咁啊，識翻啫。即係阿堅同阿郎。係啊。阿堅係外國嗰啲喎。即係都唔嚟，搞錯冇嚟，係啦冇嚟。呢啲唔捉我出嚟，我屋企做㗎啦。其實係我自己都係。嗰陣時係斷下啲你先講，我同你咁毛係一樣，但係我個前輩咁打，我斷下啲你先。係會唔知做唔到係做唔到，我都做唔到。我係咯，但係我堅持到完之後咧，跟住我哋話齋呢啲我搞嘅，我呢啲我搞，跟住我就同一個心態啦，自己我唔使諗。係啊，冧檔嘅喎，望住個老婆，望住個仔咁點咧？點咧？嗰陣時個女個女大啲定個仔大？個女大啲喎，個仔家姐係邊㗎？家姐一攬面，係啊，細個仔1年。咁大個咧咁高個仔㗎？啊係啊，差唔多㗎。嗰陣時個女係好似輕啲嘅，跟住哇，好多年㗎啦，好多年係啊，跟住。即係日坐屋企喎，你要頭嗰過嚟啊！你講條嗰條係啊，條嗰條做完嗰條唔係啊，做完嗰條我照喐，我照跟住拐杖，我跟住拐咗後底翻學校，係我住拐咗，不過我都其實拐咗而都幾平，因為兩個心態嘅，一個心態咧就係即係你又咁冇責任感，翻個波啫，即係個第一啦，第二咧又免得將老婆呢個藉口咧，咁又話有咩啊？係啊，係啊，有咩啊？唔想講啊嘛，真係慘嘅，咪即係放棄自己就係放棄真係。而家冇錯放棄好難啊！喂，跟住之後我冇放棄啊！我真係大膽到咧下隻手啦，醫生就嚟啦，係嘛？啦係啊，跟住冇做到，跟住咧。係啊，包曬啊！我咧，我見下機先啊，你望下低。係啊，跟住我哋成日高峰嗰啲咧，我哋屋企咧慢慢錯開到，即係錯開一條咧，好似咧嗰啲女士拉點咁樣。咁過癮？係啊，我自己錯開嘅，跟住自己擘開佢攞出嚟，攞翻出嚟自己試下咯。跟住嚇你黐線㗎，你真係唔俾你咁做㗎，堅實。堅真係唔俾啦。咁你舊嘢點解話咩啊？佢哋翻到嗰時都會鬧死㗎喎。跟住我咪咩咯？我咪自己翻去覆嗰陣時包著翻落去咯，即係揾啲膠嗰啲包佢。哇！你個人，哇！你真係好癲啊！真係，你真係太癲啦！真係。好癲啊！你真係好癲啊！呢下有咩差池自己食晒喎，真係。你老婆又俾你咁做嘅，你見你佢唔俾啦，黐線夜晚偷雞咯。係啊，真係夜晚偷雞。你真係癲喎！我真係癲㗎。咁但係當然啦，我都係講句，嗰個心態係一樣，但係個尺度，如果你係幫助啫，係咯，轉咗男女啫。但係最多係踢咯。我唯一癲就係佢，我有因為有吊水咧，佢逼佢尿頭，頭2日尿頭，第3日俾我落尿，我寧願唔攞。我寧願唔攞，我幫我老婆嚟攞嚟呢度。係啊，我都去唔到啊嘛，張床就。我都係啊，係咯。跟住我
老婆你就幫我買，即係拉埋晒啦。係佢拉埋晒，跟住我老婆都話你如果有時如果你幾百份多，冇人收低。個夫人都話我3個人收低㗎。好俾啦，因為你個人係咁嘅，係啊，喺度你又咁去放數，我老婆我扶你唔到啊，你撐住啊，你企到我，你衰一鋪你真係啲骨都斷埋幾咁大。支持你㗎，心態好緊要。係啊，所以我就話啦，即係我想講嘅咩？哇！你啷啷你玩佢佢就啷啷。你講有心嘅，係啊，心態就即係雖則啲，即係好多嘢佢都做，但係跟住我都覺得佢個心。哦！都唔識做緊啲人，咪顧住緊啲。係啊，冇錯啊。大家都攰㗎。唔好望我啊！都唔得啊！都話翻轉，係咯，依家嘅如果你話而家我呢個年紀，我望翻當年，跟住咁樣做咧，我自己都真係。你而家年紀再大啲啦嘛，顧嘅再多啲啦嘛。如果10年差唔多6、7年到7年前喎。有啊有啊。 7年前嘅世界同而家唔同啦。自己個心態覺得仲硬淨啲。係啊。首先我斷咗不過又真係唔得嘅。我比賽嗰陣時，跟住一開波啫嘛，一開真係開波啫。我係冇波，冇人打埋我。我個位見到對面嗰個位置，佢人一跌落去，左腳摁一摁，佢對位㗎，係摁一摁㗎，一摁入旁。聽到啦應該。係聽到啊，好響，真係玩完啦。即係坐喺地下，諗住冇事再企起身，佢唔到啦。冇啦，成隻跳。跟住我仲知，即係咧又係咁高物我殺咗2個月。你係咪真係知㗎？跟住俾個醫生鬧到。梗係啦，你生埋咁你都，係啊，你真係知㗎喎，原來你唔係普通知㗎喎。我真係知啊！跟住去做手術啦，咁啊跟住之後醫生好多嘢我唔知啦，係啊，做完翻上嚟醒翻，係啦，跟住首先老婆有話咩，即係後尾話翻咧，頭先話等咗好耐，等咗好耐，跟住然之後仲未見到我翻嚟，跟住又即係擔心你話，咦有咩擔心咧腳聲嘅嘢，咁跟住原來當其時我見到醫生話咧，因為可能條筋縮咗，佢要間山扯，但扯埋扯唔晒，跟住咧要等我咧開條埋。係啊，放呢條落去啊！要放呢條落去。我屌你真係，跳水到一個傷口啦，跳到傷口。真係我已經癲咗啲嘢，哇！你仲癲？喂，我哋呢啲最多比賽裏邊仲頂多陣，仲可以企住。你喺屋企翻咗2個月，你傻喎！你真係。我真係仲翻工啊！個醫生鬧你唔係用啊，你常識有問題啊！係啊，佢真係鬧我。啲咁傻啦！鬧我哋都係即係問候你嘅，真係嚟睇，即係嚟巡可以好簡單好翻嘅，你搞咁樣做乜嘢？你睇下呢份，快啲搞啦！你都頂啦！我想叫阿 Kim 面冇有，佢臨尾度吹，做到第3、第4下都吹，我冇幾好玩假真，你就俾我過啦！佢有幾下口嘅味啊！你諗咗第4下佢追唔到啦！我自己都覺得真係好笑。梗係啦，玻璃就係回憶咯。係啦，即係男人係有啲鋪嘢。係啊。即係唔係你20幾歲傷真係話，70歲叫你唔好練波，你走落時間比賽，係繼續練。真係嗰啲真係黐線，但係我估唔到你7年前都30幾嘅喎，今年大咗佢48，就嚟48。我哋7幾年喎。我7八咯。哇！佢仲大過我。大過你，我記得大過你，甚至。係咯，81。係啊。你真係知道30幾歲都咁樣？我唔係喎，你過40，係啊，應該啱啱40，啱啱40。我過咗25歲，我整冇咁癲啊！你真係好癲喎，40歲都。我自己睇翻。有排講過呢啲可以。係啊，但係啲人究竟係笑你，但係自己覺得自己我點解型過啊？係啊，嗱，即係講真，你男人就覺得好型啊，你老婆覺得你好黐係啊，係啊，我老婆就覺得好黐線。啲咧係嘛？係啊，老婆就覺得好黐線。
係咩話？我又做即係目標佢。咁跟住咁我就為跟住嗰陣時我係10，係啦。跟住通常嚟講咧，就12月左右咧就係有搞嗰啲用嗰啲專項都嘢搞，即係幾年結嗰啲名，跟住又寫唔低，即係有睇唔得低晒啲嘢，又睇低晒所以10月跟住就出街啊！出街啊！係。咪聖誕唔係再多啲嘢做嘅咩？啊？聖誕再多啲嘢做㗎，唔係咩？聖誕前搞晒，聖誕前做晒。活動要搞，我就計佢條數啦。跟住搞完咧就應該好似頭先話齋，拖住即係篤住個拐杖唔可以翻去。真係好癲啊！跟住我你老細都鬧你啦，傻㗎你！我老細就係嗰啲唔會咋。死就死到啦係嘛？咪啦，你死到啦！你幫我搞掂佢點啊？跟住仲邊度咧？入院前做手術之前嗰晚就係我生日。咁跟住我仲同埋護士講，但我放出去啊，不如放佢翻嚟啊！我話你放2個月啦，你傻啦！你再邊個簽紙俾你走啊？我都話你問都俾人鬧啊！真係。我覺得要講咧，即係回憶當年嗰啲真係有問，真係有。但係就係呢啲就係嗰個青春個經歷啊嘛。真係好正。但係而家唔諗啦，而家。40歲都咁癲嘅真係好有啲20零歲啱揾過，計下。20零歲我走去跟錯鬼佬即係我以前傷完就叫我哋就兵。鬼佬嗰套係咁嗰啲垃圾桶咧，綠色嗰啲咧。我哋練10點啊嘛，跟住啲隊友去隔離跑下地，之後你出翻推晒出嚟，4個6個咁啦，倒晒上來再買樽倒晒掉落。因為你今日你唔浸，你聽日出唔到嚟，因為欖球啲太陽要求太高，即係嗰啲搞到你傷咗，咁啊，冰啦，冰池啦，而家係風濕就係呢啲啦。係啊。佢哋嗰啲係你斷咗，你自己話唔得，佢唔好聽你嘅轉翻啲俾你。我嗰陣時要2忽咧，我成日覺得足球同欖球仲有分別嘅。欖球我哋青年軍都有6000幾，出去比賽，阿朗嗰啲出去打手球比賽，我哋出去比賽有。我哋打亞洲全聯每個國家2000，我個暑假揾啲其實2-3萬佢。我哋打亞洲全聯打台灣啊、緬甸、越南啊、新加坡喺度打2000，我哋2個一間房喎，豪飛喎，有晒嗰啲，咁因為欖球啲仔咧真係幾仔，嗰啲金融嗰啲全部啲仔都係呢間咩行嗰啲仔啊，啲教練又係嗰啲大毛啊、JP Morgan啊嗰啲，全部都係贊助你哋。去到有旅遊巴，有隊車，有都有啊，都有。你諗下7000蚊青年軍，你而家嗰啲足球嗰啲冇啦，啲俾錢㗎。哇！嗰陣時我中6暑假，唔係中5、中6都7000蚊個月嘅學生，你有冇幾有錢？比賽1000蚊俾數俾你咯，跟住贏波，老闆又俾錢咯。我有個 friend 你甲組都冇啦，嗰陣時做咩譚少偉都係10000蚊啫嘛。我青年軍香港球員7000幾，啲鬼仔11200。跟住我都話落食完，我哋高少一年去翻大學隔離嘅某種中心嘅，下低部飛任食，跟住過去屆足球總會又有部飛，跑馬地練完就去屆足球總會足球會嗰度有食。我有個 friend 打籃，跟住又係即係大球球，跟住佢又係出去打呢度，可能你都有好多比賽喎。可能你哋有機會識添。80幾年都係，唔係80幾年，如果係中國人都係嗰啲㗎啦。係咯，都係嗰啲。我似22歲啫，插穿咗你手度。我打嗰位叫咩？你太過喺大，好逼嗰隻嚟。
咁你佢嚟我正式嗰個再出另外一個，咁我第一個個大仔嚟到，咁我咧佢大哥但佢唔落咗都繼續去鬥，佢失咗一定就排我呢條村嘅。唔知添啊！打都咁20分鐘，跟住壓除咗啦，聽過，跟住佢叫我遞手咁樣，開始遞，跟住原來我哋香港要翻到客翻㗎嘛，都要白學住嗰剪，我打咗10分鐘仲可以，嗰個腎上腺係頂到你咧，黐咗線嘅。明啦，我就明啦，嗰種係啊，跟住就嗰下就冇啦，真係冇啦，要掛佢啦，真係完全唔使掛。哇！你啲嘢都好金喎。大仔癲㗎，真係。唔係你唔知 tackle 咗一下唔知兩下唔知，我第二日中完我先拉低咗佢，先縮低佢，但係之後我做一翻就追，跟住之後睇翻佢話應該係嗰下。但係你呢個係斷骨穿啊，定係斷骨？嗰嚿嘢噴開咗穿出嚟。係。呢度而家有個卡住㗎嘛。有個卡㗎嘛。我嗰個白嗰隻豬骨咁咧，嗰兩嚿咧嗰個軟膠唔該出頭嗰個出嚟。呢下就真係搞到你冇啦，真係冇啦。發唔到力啊！哦，即係呢啲細路哥啊，關係腰啊、手指啊，呢啲都有得救。你係就係真係發，排骨傷到真係發，跟住就踢波啦，玩踢波啦，散晒。所以叫我手大細佬42碼都唔有，係啊，唔夠力啊！你走落去啲越發越大，我知道你係咁俾啊！我要哇！都望住嗰句咯，啊！咬到盡都係咁做，都仲要俾你執嗰球。好波，嗰球我係諗自己攞完處。係啊，我都係諗住攞遠處啊！冇得過就